5至26年 Form 6 Mod 1A 嘅第32題。嗱，呢題咧就提到咧 X 同 Y 咧就係兩個 radioactive sample 嚟嘅。咁咧 X 嘅 half life 咧就係 Tx，跟住咁我哋當 Y 嘅 half life 就係 Ty 啦。好，咁跟住咧佢就話經過咗5個 Tx 嘅時間之後咧，即係話咧5個 Tx 之後，咁咧阿 Y 咧就有1/4係未 decay 嘅，即係話對阿 Y 嚟講 n 除 n naught 咧係剩翻1/4，咁即係話咧係1/2嘅2次，咁即係話咧對阿 Y 嚟講咧，阿 Y 係對佢嚟講咧係 after 咗2個 half life。咁呢度其實就出咗一個概念，就係原來對阿 X 嚟講係5個 half life，對阿 Y 嚟講咧就係2個 half life。咁現在咧題目要求嘅係乜嘢咧？係要求咧係 decay constant of X to Y， 即係話題目要求嘅係 Kx 除 Ky。咁乜嘢係 K 咧？咁我哋回想一下，我哋唯一識嘅公式咧就係 half life 就係等於 log 2，呢個 log 2撳計數機係一個常數嚟嘅，就除以個 K 值，所以 half life 越短 ，half life 短係代表個 K 值大嘅喎。咁即係話 X 嚟講咧，佢嘅 half life 比較短，佢個 K 值其實比較大嘅。咁所以咧呢度我哋就將佢個 K 值轉翻做 log 2去除以 X 嘅 half life， 呢度就 log 2去除以阿 Y 嘅 half life。所以跟住轉完之後咧，呢度就會係阿 Y 嘅 half life 除以除以 X 嘅 half life。咁因為 Tx 除 Ty 係等於2/5啊嘛，係呢個關係係喺呢度嚟嘅，係啦。咁而從呢個上面呢一度我哋睇到 Tx 除 Ty 其實係 Ky 除 Kx 嘅，所以呢一樣嘢其實就係 Ky 除 Kx 就係2/5，所以呢條題目要求嘅答案係 Kx 除 Ky， 所以就將呢個調轉佢就會係5/2，所以個答案就係 C， 就係 C。嗱，呢條溫習咗嘅嘢係乜嘢？就係要知道阿 X 經驗咗5個 half life 之後，根據數據嘅提供，阿 Y 經驗咗幾多個 half life， 跟住將2個 half life 嘅時數，5個 X 嘅 half life 等於2個 Y 嘅 half life， 跟住就將佢哋按翻比例，跟住再用翻呢條公式，就係 half life 越短代表 K 值越大呢一個概念，所以個答案就係 C 啦。